好啦，各位，我係過海學生妹，唔係越洋學生妹。我到咗 Melbourne 啦，睇下先。我等緊我個司機。冇錯啦，我帶咗我嘅 Dr. Martin 啦，一個篋，一個袋，可愛嘅 Lego，呢個孩子。喂，嗨，我會乖讀書嘅。好啦，翻到屋企就。喂，又係我啊！參觀下我間房，好鬼大鄉里咁樣講。頭先未買嘅台燈啦，買咗台燈啦，跟住咧，哇！你睇下，風扇係有嘅。我擺唔到咁多嘢啊！我有電視機，張床頭先整好㗎，頭先都仲係灰色床褥㗎咋，頭先整好晒啦，買咗成700幾蚊港紙啲嘢。係啊，抹晒流水添，出面超大，你哋喺遠景睇，喺個頭，你睇下大過屋企個艇，勁大，好大嘅。房東好乖咁，唔係好好咁煮緊我嘅晚飯，開心死。好攰，聽日再繼續。